今日咧就試下秀茂坪嗰個地獄停車場秀明道入啦。咁啊，斑馬線要讓人，咁啊俾人影相咧，唔知幾多百啊！咁去到七仔啦，秀茂坪秀康樓，聽人講就話依個場好地獄嘅，就唔知係咪嗱？依度入試一試先。秀茂坪3期車場，佢話時租有拍2樓至4樓，唔知有冇半個鐘免費，咁咪24蚊個鐘，試一試啊！地下呢層就貨車校巴好闊落啊！嗱，見到啦，呢條都好似幾窄下，其實都唔知會唔會出事。試一試，睇下上唔上到。哦，high 咗，原來已經 high 咗。我好窄喎，原來真係好窄。聽到頭先花咗啦，已經。哇！呢部唔係車仔 ，Ion UT 真係唔係車仔。我上到嚟啦，我咪要睇下架車嘅情況先。上嚟嘅時間呢，頭先喺度白把聲嘅，中咗，失敗。好啦，咁而家開車試下落返去啦。失敗咗一次之後，而家落去問嗰啲師兄呢，話基本上部車都一定有損傷嘅。嗱，啲頭噴把都係花晒嘅。咁啊，佢話落去咧最好忍下臂力，千祈唔好大腳，佢會留錢嘅。嗱，咁開始啦。係好窄嘅，其實真係超級窄。嗱，喺前面仲有個駁位喎。你睇下今次成唔成功啊？落去超難拍，係咁響，啲牆花晒，我架車都花咗。好驚！落到啊，終於落到，好痛，左車頭花咗。阿知都係冇乜必要，都係唔好挑戰，好痛個心啊！咁呢個場秀茂坪3期停車場。試完啦，你哋睇下自己有冇興趣試下啊？一次過搞啊，整車嗰啲，咁下次再試下玩過其他。拜拜。